山好水好環境，3層嘅半獨立，加上樓下一層 basement parking，帶你睇下係點樣嘅。呢度係永久牙欄嘅地區，4間房，5個廁所，加上有地下室嘅 parking 俾你，同埋係有記得型格得嘅 area， 俾你滿滿嘅安全感，同埋俾個180嘅 privacy 嚟。歡迎你嚟到你哋嘅新屋，呢度嘅 land size 係34×80，view size 係4700方尺。依家我嚟到呢個1樓嘅位置咧，可以環境裝修係好靚下噶，好多人咧都會將佢做成一個大廳，因為點解啊？我嘅高度非常之高，好適合做一個好大燈嘅水晶燈喺上高。呢度就係3樓嘅主人房啦，環境係非常之優美嘅嚇。由我哋街口一出去嗰陣時咧，就有一個 Giant Supermarket， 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食店。加上我哋嘅10分鐘嘅車程，可以去到 Midway、彭沙洲同埋 KL Eco City 嗰度。跟住轉嘅彎咧，就可以去到呢個 Max 嘅 Highway、MR2 Highway 同埋種種唔同嘅 Highway 啦。嗱，而家我喺個頂樓啦，真係應有盡有啊！可以做 BBQ， 可以做 Sky Bar， 做 KTV room， 完全都冇問題。你睇下個環境係咪非常之好靚咧？其實你覺得4層係咪好高咧？我頭先喺頂樓坐 lift 落嚟到我嘅車房咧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你可以睇下我車房大唔大？呢度係山頂豪宅，相信同達督呢種會做你嘅鄰居。每逢5點鐘，格跌得出邊頭嗰度。想睇屋嘅話，一定要 WhatsApp我安排帶你睇屋。大家好，我係傑斯啦，我係你哋嘅地產老行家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